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Chill Guys。咁今日我哋 reaction Seventeen 係咪10週年啊？10週年啊 ！Oh my god！ 10週年啊 ！Seventeen 10週年，佢哋推出咗呢個新歌就叫做 Thunder。Yes！ 今日我哋就嚟睇呢個 MV， 事不宜遲，好期待啊 ！Let's go！Let's go！ 哇 ！Cyberpunk 係啊！第一個出場係邊個？好似即刻電暈咗喎，佢咁樣。佢嘅電話嗰度勁靚仔喎呢個。哦 Josh 都係型嘅。哇！真係 Thunder！ 哇！原音呢個鏡頭，哇！好型喎！好串啊！佢哋個樣都。哇！哇！好有型啊！命咗。哇靚仔做哇！呢個係有一個 party 入邊。係啊，好似喺間 club 入邊咁。係咯。哇！係咪電影嚟㗎嘛？嗰個係個頭型到。誒呢個呢個唔係呢個邊個嚟？唔係啊。哦，邊度嚟 Let's go！隊長。Hello。哇！剪輯頭好睇。哇！好睇喎。刺身咗。哇！哇！好靚啊呢度！勁色彩喎個 MV。係咯。仲要勁襯佢哋咯，我想講。嗰啲鏡頭都勁靚。佢啲毛都好靚啊！佢個 make up。哇！呢一個醫生眼鏡嘅 Phantom。哇！好撚靚仔啊！電嘅。 Party Night DX。呢個嚟啦 ！Let's get party。我電影哦，呢個先係 DX。啱啱我知道。係啊，好似佢哋。哇！好型哇！啊！電影。好靚仔。哦 Gucci。哇 ！Gucci Santa。啲 pose 好正。佢啲毛好正喎。呢個係主打歌嚟㗎嘛？佢 Oh my 副歌 god 好睇喎，係啊，好好聽啊！佢副歌。果然係10週年，整首爆嘅俾大家聽。仲要佢特登用夜光燈效。佢啲色彩好正。好似真係喺間 club 入邊咁。哇！好想 join 佢哋，好正呢首。哇！呢個鏡頭。玩得好開心。哇！DK 呢個眼。哇！好有望啊！手術室。手術室。咦？飲到入院啊！有咩意思咧？啱啱冇17喎。係喎。細節 Seventeen。細緻之喎。It's always the details。哇！正。哇！呢個又係真係美嘅。真係掌聲。震撼咯！有個係閃電。閃電。我想講，我哋都俾人電到暈。哦。你哋覺得今次佢哋邊一個成員嘅造型，你哋係覺得最吸引？我覺得 As Good As Good 嘅副歌位真係個表情管理得好型，真。即係 feel 到佢嗰種好玩世不恭嘅感覺。阿 Lu 型咁樣。我最中意 Seventeen 嘅呢一種 style 嘅歌，好似之前嗰首一種歌名係咩啊？大概老魔。唔係我好熟。聽下呢首歌。總之佢個 style 就係好狂嘅，好壞男孩風嗰種咧，就最正 Seventeen，真係最正。大家聽得出邊首記得留言下邊。好抽象。邊位中意邊個？我覺得 DK 冇得選。無敵又係。臨尾嗰個眼神咧，係有少少，我係避開咗佢嘅。有啲怕醜。係有啲怕醜感覺。覺得望望。Lucas 中意邊個今次？我覺得隊長今次鏡頭好多喎，都係。我覺得隊長佢第一首喺 chorus 位嗰個位置帶出嚟，哇！佢個 feel 好型。超咩？我覺得佢
每一個都無可挑剔。哦，係真係呢個真係。我自己啊中意 Hoshi、好似 Dino、D.X 哇，好有型，三個資深嘅。好似就越嚟越大隻咯。係，好正全部好大隻。係我哋上次睇過嗰條片啦，係全部着背心，佢有男下邊一個男人嘅感覺啦，就係10週年。冇錯成長。 From a boy to a man。今日咧，我哋咧就 react 到嚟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想睇我哋其他 reaction 嘅片咧，記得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哋知應該睇啲咩片，同埋記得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Hello, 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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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